Hello，大家好。哇，都已經有一段時間冇更新啦。適逢放新年假，終於有少少時間可以約朋友出去玩下啦。新一年祝大家新年快樂，最緊要年年有餘啊！雖然今年係馬年，但最緊要都係有餘啊嘛。今日我同幾個朋友就包艇出北水，而家我出艇都志在參與，都冇話特別睇下係咪旺季啊，爆唔爆咁樣樣啊。自在如果有兩三隻有 fit 下咁都 OK 噶啦，唔使爆掉嘅。喂，係咪中？好細隻啫喎，BB 嚟嘅，都係趴喺度食。好細，唔細隻啊，唔細咩？嗱呢邊過嚟，你光喺度啊！跟住你拿翻嗰邊。唉，有冇20先？魚做咩扯翻落去喂？哎呀，打得唔實啊！打得唔實啊！打得咯，唔係打得唔實啊！佢係因為趴喺度食啊，佢打得唔實啊！真係細啊呢隻。冇事 ，sorry，清水。帶個艇頭，帶個艇頭。好。有冇得度一度啊？呢廿幾係啊啫， 22啊，好大隻咩？師兄，係咯，冇咁多槍，邊佢係咁邊佢，佢好痛噶喎。入到我似大隻喎，佢呢隻。應該大隻嘅。開寶。唔係阿富哥去未做運動啫，今朝所以想做運動，順便拉下啲筋啫。好大隻。但係佢應該呢隻大。好大隻喎，包嚟㗎，包嚟㗎。包嚟㗎。你見到我係咁補槍，知咩事啊？哇！呢隻哇好驚啊，好開先。沒事。哇！兜尾。係啊，搞掂。好放得。哇！大啊！呢隻包真係超重啊！呢隻包。哇！好。大鑊。你見到我係咁補，你知咩事啊？大啊！呢隻包大啊！大啊32啊，哇！使驚？係咯。邊有力啊！應該大啲咁樣啊！係嚟㗎，唔使驚啊！見到啦，嚟緊啦！收啊！係得一隻。唔係啊嘛？唔係啊，我話得一隻，冇第二隻拉埋嚟。陣間先轉過嚟啦，頂住先。收。好停。哦，開杯得。誒，收工。收工嘅。收工咯。幾隻？哇！蚊乾啊！睇住佢蚊啊！哇！我讓咗俾你喎，係咪有我份啊？呢隻？呢隻係咪有我份啊？睇住佢蚊乾。中啊，係咪嚟㗎？兩個一齊中啊！大高少少。哇！兩個一齊中啊！我收翻嚟揼翻隻艇先。係咪搭咗咋？唔係，翻緊嚟啦！嗰隻都。蚊乾啊！哇！搶手袋有呢啲。單蘇啊！哇！攰你嗰種瞓晒，幫你收埋。好。好。我食翻緊。啊！換隻粉紅色，有料到。係啊。收埋嚟。搶手袋啊！見到真係。帶個艇頭，帶過去，係啦，帶埋，唔使收啦，帶埋啦，好。哇！一個撈機撈兩隻啊！我仲以為我掂到你嗰隻添。未啊，冇30啊，絕對冇30啊，未有耐。未有耐。
GoPro start recording。鬆嘅咩？有啊，有細隻有料到。好鬆，唔緊要啊。呢級叉子喎，睇嚟。咁啊，咪 B B 級咯係咯，BB 仔。 ，B B 仔啦。唔使收啦，帶過嚟啦。放唔放？放啦，細隻。影一影。OK，拜拜。唔好就滴我手指。今日呢只中咗2隻。邊應該好密口啊？好密口啊！你一係食夠高。但係見到要乜咬到OK size 啊！搶喎啲真係。慢慢嚟，唔使叫咁高。呢只有30喎，可能會唔會咧？呢只冇？帶過嚟。冇啊。好，放得。送杯。即係同第一隻差唔多。係嘛22、呢只有28喎，應該。 23。呢只有28喎。好橫啊！撳翻熄佢啊！係啊。幾大？試下唔好噴墨。放啦，放定係嘛？帶過嚟啊！哦，呢邊係嘛？好啊，一直都喺度，你下次唔使收咁高啊！開杯。呢度，咦，後邊有位喎，後邊原來。我呢隻有沙子，有沙子，有沙子，係咪㗎？呢隻沙子。睇下，真係咁啊！真係有30，睇下係咪先？掟個堆密度。哦，冇30。呢好細隻咋？唔係啱啱嗰隻冷咪變咗咁大隻，唔使收啦，帶過嚟啦。想救佢啊！好，嗰隻大隻。哎呀，呢只都好遠咁游過嚟啊！係咯，錯咗。都 OK size 㗎，好大隻，睇住佢掹，即刻一收佢又咩啦？就追上嚟啦！係啊！哇！噴啊呢只！補槍。喺個底咩啊？好多槍嚟㗎！唔使。好。唔好掉咁高，得啦，唔好掉啦，唔好掉啦，唔好掉。帶個嗰邊。大得啦，大。大得啦，冇收。好，送杯。仲浸翻佢翻嚟。喂！哇！呢隻堅嘅，呢隻。哇！呢隻 OK size 喎又。哇！好，當尺啦呢只可以，絕對有30幾嘅呢只。我唔會用穿住啊！哇！哎呀，冇啦，俾人攞咗隻波啦，今日應該呢只有32先嘛呢只。過30㗎啦。過啊啦呢只。我個電眼批斷應該有32啊。唉，上半場俾人攞隻波啦，係咪32啊？31啫，啱啱計檔位30，真係32喎。31。大概釣到1、2點左右，我哋就埋街食飯，上咗去塔門，叫咗幾個小菜，攞一隻鮮魷去做椒鹽炒。呢一碟鮮魷好好食，好新鮮，好彈啊！食完飯之後再 fit 咗一陣，轉咗好幾個位，但係都冇乜動靜，似乎嗰日下晝都已經收晒口，淨係得阿熊仔臨尾時釣到隻 BB 魷。唔收啦，帶過嚟啦，咪對住佢嘅。要唔要？要啦，太細隻啦呢啲。拜拜。好，漁獲結算嗰日就成艇夾埋10零20口度啦，太細嗰啲都放生咗啦，淨係留翻啲25以上嘅。今日分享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釣過啦，拜拜。